呢度咪外國阿薩，我對咗次啦，有一次。多次啦呢度。企啦，即係個油站上邊。我有彈喎已經，張台嗰度已經。即係冇人手角咯，即係冇人應該，但係都唔可以掉以輕心。啱。嗰啲記住花衫係自己有。得唔得嘅花衫？肌膚有冇電前線？冇啦，火花室都冇。不過火花室大把咯，唔使急都得。屋企10幾人個，冇電。真係，你有個手槍執埋。哇！個太陽好猛烈喎。冇搞。執完啦呢個車庫。OK， 有彈喎地下。係咩？係啊，執咗啦，2粒手槍彈。冇理由喎，冇理由眼殘到咁，當真眼殘到咁。我喺便利店。我都係你對面嗰間。入咯，手槍子彈。有支鐵筆。你掂唔出子彈。鐵筆使唔使執啊？執唔執都得。OK。你話邊都好多鐵筆出㗎。有子彈執啊！呢度有。好多廢金屬啊！有人開槍喂！唔係我嚟㗎，嗰個唔係我嚟㗎，嗰個唔係我嚟㗎。出邊。見到。見到，佢開緊槍。唔係咯，喺車度咯。牛仔帽啊喂！牛仔帽。見到啊！射咗佢一箭，搞掂。我就死喎！滴血，你快啲滴血，補血。3%、2%、1%，屌死咗！屌咪太快！依家佢雙重流血效果係咪啱㗎？即係我啲 pass 同埋1200袋啊！執緊。你 position 係幾多 G9。好快重新攞過嚟啫。重新我見到條友啦，係咪啱啊？係咪啱我俾佢殺㗎啦？執唔晒啲嘢添。執晒落去個車尾箱啦。喂，有人射我先。如果一重新喺 P 城嘅警局門口咧，有人射我先啊！喂，師兄。大鑊，你揸車走啊，唔使執咯，冇乜嘢，執完個電走。唔緊要啦，佢好似就嚟輸啦佢。佢救我射咩個垃圾？牛仔帽嘅垃圾。殺咗佢啦我。Rubbish。睇住有人。Nice ducking, man。即刻食個醫療包先，我而家唔死得嘅狀態。救咗佢。咁太串啦！啲城警都自殺。冇嘢執，我發現得手槍子彈，啲追啲散彈人仆晒啲 M 貨。呢個 B10屋企頂。有啲咩係唔要嘅咧？掉狗咗佢先。肉嗰啲咯，肉嗰啲周街執都有啦。肉嗰啲啊？有個 G5喎，份喎。G9啊我。揸車去接我都接埋。等先，飲啖水先，個人就係學瞓低。C 城上邊原來都唔係好近，我都到個湖度。我去考捷天工城攞3打翻去得喎，我哋攞3打翻去都得。過山。啱重新又見到有條友想車死我咯，傻仔，4條友咯。啱啱你唔食唔切急救包啊你？咩啊？食唔切急救包啊？係啊，我拍緊㗎啦，直接佢雙重流嘅效果咯，好似1秒扣2%。
咁呢係咪雙重遊戲定點？使唔使執手槍嗰啲俾你定係點啊？執一把掉落去咩度就得啦。我輕咗重新到廢 game， 一成日重新都會輕機咯，我唔搞。我唔搞。就諗唔到有咩俾我搞，我重新都輕機。嗰把禮其實係咪我哋學校？應該唔係啩？唔知喎。有冇試過夜晚而家？未試過夜晚喎，暫時都係天光喎而家，仲好晚太陽添。灰灰地，灰灰地可能係夜晚啦。我真係完全唔覺得夜晚天空。呢個衰到有人嘅，啱啱喺 G5嗰度有個湖咧，有架越野車冇得駛過嚟，啱啱同新型車救死咗4條喺入。遲啲係咪會大降一場啊？我哋係啊，遲啲我哋首要目標喺屋企就係儲油噶啦，就係炸左上角噶啦。而家佢哋再明，我哋再啱。我哋就揾一炸左上角嘅儲好油。成車都係廢金屬啊！而家啱啦。有個重新嘅位喺邊邊，可以翻去先其實。我知，但係我都要執晒嘢先㗎。調翻去先，佢有重新編輯。屌肥仔主肯定學機。20喎，一陣應該會行過嚟載翻我可以。G9我暫時都就係佢嗰個位。你登咗嚟啦，慢慢去。仲執緊嘢，行咗好多轉。哇！好深啊，搶唔到嗰個屋企。啲嘢出19粒 M4點同你打啊，老細啊媽！不過都係散彈好片。行得啦我。行邊邊啊？我要。啱退嗰度，向左邊啩應該。即係我原路翻去係嘛？係啊。話我爭高隊啊！把老歐在手度就乜柒嘢唔見。所以而家殺親人都肥喎，基本上有時間執嘢咯，執完嘢先撞到人。嚇親咯！你係咪喺我附近咧？而家使唔使兜埋你？係啊，你向沿路行就見到我㗎啦。即係沿路行？係啊。OK。即係沿路折返。我而家喺即係之前我哋喺呢個上起咗間地基會俾人追到嗰度啊。哦。我哋啱啱經過啊。可能佢留下啲紅色花子彈。有啲驚驚地喎，而家自己一個。自己一個人都咁揸車出嚟跑。通常見到人我係車，佢唔使我走路嗰度揸嘅。射你唔爆，除非幾個人。佢好似我哋恐怖分子揸手槍。我去到嗰個就係去到馬拉嗰度啦。
有冇咁快啊？馬拉嗰度最近我哋嗰度有冇嘢咁快咧？你而家幾多啊？好似我而家 E9咯，屌一人開槍，唔理佢。 B9，士巴拿嘅。D9，正有個廢柴俾人，大陸仔俾人 ban 咗。有冇轉過彎㗎？啱我哋係咪經過個水塔㗎？好似係。哦，係啊，係馬拉嗰度啊，喂，哦，係。認錯咗啊係咪咧？唔知咧。 ！E9喎，而家係。我係多九，我係多九而家。過埋我添。咁喺邊度等你？咪啱啱我哋試過有個位停低，係兩間，一間 seven 仔，一間餐廳夾住嗰個位停低噶嘛，試過喺嗰度等。一間餐廳，一間 seven，中間有個旅行車嗰度。只係。到啦我喺嗰度啦，E9啊嘛。咩？我都執到個背囊。熄時鎖咗架車啊我。停車熄匙。有人跑過嚟喎。 我嚟咯，揸背囊啊嘛，係咪？係，係啊，俾你坐翻，你上嚟執翻打啲嘢先，我俾個座位一你。彈咗 game 咩事？我係你。哦，冇事冇事冇事，翻嚟啦。頂盒仔冇事。翻到去俾翻啲子彈你先。有手槍彈。 我有啊，執咗啊，殺完啱啱嗰條友都仲有。我有油，想入油啊！晒你都夠晒我啦，近㗎嘛？呢個成龍我哋鐵廠嗰度行到唔使30秒，15秒都唔使。前面呢個城。 嗰度南邊嘅城就係咁，差唔多。我哋嗰度已經算近右下角啦。啱啱我哋俾人即係同人駁火嗰度，我死咗嗰度。跟住再過右下角就係我哋最尾諗住起屋嗰度，但係你有冇得我同肥仔起嗰度咧？起咗地嘅冇玩嗰度。唔知點有冇子彈先？冇咯，門口即係未拆實。 喺呢度好近噶嘛，行前面，好似轉左就係咯喎，係嘛？行到盡頭係啊，呢度。